Hello，大家好，我係史都亞新的 Angela 啦。咁我今日要介紹嘅就係我所儲嘅1:60同埋1:64嘅新巴同埋城巴嘅巴士咁咧，就呢12部巴士啦。咁就係我咁多年儲咗嚟，即係都儲咗好多年㗎啦。咁係我嘅，都係點講好咧？係我嘅，即係咁多年嚟所儲落嚟嘅，即係一啲即係儲即係個人嘅收藏咁樣咯。咁我個人收藏就係呢十二部嘅，有呢十二部嘅1:64嘅巴士，冇同埋或者1:60嘅巴士咁樣，全部都係新巴或者城巴咁啊。市面上都已經係好難揾到㗎啦，都好非常之稀有嘅咁樣嘅。咁事不宜遲，我而家介紹第一架巴士先。咁第一架巴士咧就係呢一架啦。呢一架咧就係呢一架4號巴士。呢一架4號巴士咧，就本身係 Enrano 500mmc 嘅。咁呢架巴士嘅2016年咧就即係本身係新巴，咁又過檔到嚟城巴咁樣啦。2023年嗰陣當新巴城巴合併埋成為一間公司嗰陣，咁2023年嘅7月1號嘅城巴嚟嘅。呢個就係呢個，大家望到個車身，大家望到咁啊，整得非常之精緻嘅。咁呢度有佢嗰個路線牌寫住4號巴士經過西營盤去中環咁樣嘅。咁呢度有個新嘅城巴 logo 啦。2023年嘅7月1號之後啦，咁都好 detail 嘅，咁相對都整得比較咁另外啦，佢呢架巴士咧就其實2016年已經係開始喺新巴嗰度服役咁樣嘅。咁呢架係有個 facelift 嘅呢一個，即係呢一個嘅特質咁樣咯。咁有呢個即係 facelift 嘅呢一個嘅 special feature 咁樣嘅。咁就呢架巴士就都你望下都其實都相對比底下咧，佢仲有埋個標誌嘅。大家望到就係有個標記喺度，有個標記喺度就係上面有個告示牌喺度，上面有埋啲 logo 咁樣嘅，有埋啲 logo 咁樣咯，即係都整得非常之 detail 咁樣嘅。咁基本上可以去到基本上咁層次嘅，去到模型級數咁款咯。咁呢一度就係佢嗰個車尾啦，呢個就係佢個車尾啦。啱攞到呢個就係個車尾啦。咁寫住 Enrano 500嘅，咁上面有埋個 Alexander Dennis 嘅。咁車牌就 UD8345咁樣啦。咁呢個就係佢個其中一個車身啦。咁我冇裝倒後鏡，因為其實我未裝倒後鏡咁樣咯。咁我哋而家去第二架巴士，大家去嗱。第二架巴士就係呢一架城巴嘅5號 B， 城巴嘅5號 B 啦。呢個就係呢架城巴5號 B 咧。咁啊，本身係由 Carvin 推出嘅。咁就呢架巴士咧就係 Dennis Trident 嘅。呢架巴士就係咁咧，但係佢嘅真車咧，即係佢呢個巴士嘅車隊編號係521。咁本身係應該係一架嘅富林奧林比安嘅車嚟嘅巴士嚟，但係就 Carvin 就將佢就改，即係將佢就即係設計咗成為即係 Dennis Trident 嘅車嘅城巴巴士嚟嘅。咁呢架車已經係有大概超過20年前就已經開始，即係喺香港有得買啦。咁我想嗰陣時就喺啲百貨公司度買咁咧，大概20年前到啦。咁就即係 exactly 係大概20年前左右嘅。咁呢一款係比較後期，即係 Carvin 推出嘅。咁呢一格咧本來就930嘅，不過就咁啊，本來係寫住930嘅全文。不過我咧就當年我就改咗嗰個路線牌，寫住即係喺嗰啲即係遙控巴士模型嗰啲所提供嘅貼紙度咧，就改咗佢個車個路線，寫住銅鑼灣5號 B 嘅。咁呢個就係個車身啦。呢個車身即係5號 B， 咁啊521車隊編號。咁望到嗰個車牌其實係 HA9804， 但係咧佢個真車其實係富豪奧林比安嚟嘅。咁呢架車都已經係20年前就香港開始市面有得買。咁我就喺間百貨公司度買咁樣咯，喺間。咁我哋而家去第三架巴士。第三架巴士就係呢一架啦，富豪奧林比安。大家見到呢架就係富豪奧林比安啦，新巴嘅富豪奧林比安 VA53嘅。咁呢架巴士咧就
即係當年就係80M 推出嘅，咁就呢架巴士咧就2008年嗰陣時係80M 推出嘅。咁呢架 VA53咧，其實就喺2009年嗰陣時啊已經改咗成為服務呢個人力車觀光巴士咁樣嘅，過咗檔去服務呢個人力車觀光巴士咁樣嘅。咁呢架巴士係1998年嗰陣時由中巴過檔到去新巴咁樣嘅。當1998年中巴結束佢嘅專營權嗰陣時，咁呢架巴士 VA53咧就本來就1997年年尾就中巴購入嘅。咁大家呢度望到佢寫住蘇屋啦，去970啦。咁其實佢點解係點樣講好咧？即係呢架巴士去蘇屋嘅。咁啊，由2004年開始，佢嗰個總站咧就由蘇屋去香港仔變咗做由蘇屋去數碼港咯。即係新嗰個咧就係蘇屋去數碼港嘅，但係之前就蘇屋去香港仔嘅咁樣咯。咁大家望到呢一個就係個車身啦。佢下面有嗰個新巴 logo 同埋有個咩周大福企業及新創建集團成員嘅嗱，大家望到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個車尾啦。咁啊相當之精緻啦。咁佢嗰個路線嗰個車牌嗰個路線牌整得相當之認真咁樣啦。咁呢一個就係佢嗰個車身啊咁樣咯。大家望到佢仲有埋嗰個新世界第一巴士服務有限公司嘅咁樣。咁呢架車都相當之精緻咁樣啦。咁我事不宜遲，而家係第4架巴士。好啊，第4架巴士啊，呢架係一架 Enviro 400嘅巴士嚟嘅。呢架係一架咁呢架巴士係都相當之都算係一架比較即係點講好咧？即係佢其實2008年開始就為新巴就服役，喺新巴度服役咁樣啦。咁呢架 Enviro 400咧就其實都用咗歐盟4型呢一個標準嘅引擎咁樣啦。歐盟4型嘅標準啦，呢架就係咁就當時就都算係喺2008年、2009年嗰時已經係都被認定為即係一架算係比較環保嘅巴士咁樣，亦都係比較即係 environmentally friendly 咁樣啦。咁呢架巴士5502咁樣嘅車隊編號，咁嘅車牌寫住 NE7587嘅咁樣嘅。咁呢架係 Enviro 嘅400咁樣啦。咁大家望到嘅就係呢一個就係個車身，呢個就係個車身啦。sorry， 呢個係 Enviro 500，唔好意思，唔係 Enviro 400，講錯咗。呢個係 Enviro 500，不過係比較早期嘅 Enviro 500咁樣咯。我呢度要補充翻嘅，唔好意思啊，各位。咁呢個車隊編號寫住5502咁樣啦。咁呢架巴士係112號線咁樣啦。咁呢架巴士係 Enviro 嘅500，而唔係 Enviro 嘅400。我呢度要更正嘅，呢度要。咁呢架巴士都算係比較環保啦，嗰陣時都比較認定為佢係算係比較即係對環境嘅污染會比較少咯，嗰個造成嘅環境污染會明顯比較少咯。咁我哋而家都望埋佢嗰個即係其中一邊嘅即係車身咁樣啦，大家望到嘅咁樣，咁都好精緻嘅，都係80M 推出嘅，都係大概2008年嗰陣推出咁樣啦。咁我如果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去第5架巴士啦。嗱，第5架巴士就係呢一個啦。呢架好精緻嘅，由呢個 Wheeltoy 推出嘅新巴繽紛系列嘅去香港仔嘅呢架巴士，呢一架嘅 Dennis Trident 即係 Duplo-Matic 嘅車身，刀普車身嘅車身，呢一個 Duplo-Matic 嘅車身啦。咁呢架巴士咁佢個車牌咧就寫住 HX55993嘅。咁雖然佢個車隊編號其實應該係3001嘅，但係呢個玩具整得咁精緻咁冇所謂啦。咁其實都即係佢當年970號巴士咧，就因為其實嗰陣時就都係
即係頭先我講到咧，即係佢又由蘇屋去香港仔咧，以前970就咁大家望到都即係都相當之精緻咁樣，大家望到相當精緻咁，個車牌都整得好明顯啦，都好靚啦。咁呢一個巴士就係咁樣嘅，第100輛新巴咁樣嘅，呢一個就係咁呢一度咧就有埋佢嗰個車尾咁樣啦。咁車尾咧就寫住環保引擎3002嘅車隊編號，有埋個咩路即係傷殘人士有特低地台呢個 logo 咁樣嘅，有埋咩環保引擎呢個標記嘅咁樣嘅。咁寫第100輛新巴啦，咁啊呢架970號巴士啦，咁車牌就 HX5993咁樣嘅。咁呢個就係佢嗰個其中一個車身咁樣嘅，大家望到其實都真係非常之精緻咁樣啦。喺以玩具嘅角度嚟，呢架車真係非常之精緻咁樣啦。咁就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去第6架巴士啦。嗱，第6架巴士咧，雖然就比較殘啲嘅，但係其實我會想講嘅就係佢呢架巴士都真係整得非常之即係精緻咁樣啦。雖然佢車隊編號都係同佢個車牌唔係真實咁，即係佢車隊編號其實確實喺現實上係同個車牌係唔 match 咁樣，但係個車牌就係有呢個 HZ1562係其實係有嘅。新巴係有呢架 Dennis Trident 係有呢一個車牌嘅 HZ1562嘅。咁咧就寫住捷徑王18號係寫住佢堅尼地城嘅。咁呢架雖然係殘咗少少咁樣，但係我想話俾你聽，其實呢架就二手係購入嘅，當年就係其實我二手購入嘅咁樣嘅。咁大家望到啦，而家望到咁樣都真係佢寫住好多個地方咁。新巴捷徑王佢又寫住由堅尼地城去到北角會經過啲咩地點咁樣啦。咁跟住咁呢度就個車尾都嗰個貼紙都仲係健全咁樣啦。大家望到都咁樣嘅，大家都望到其實大家望到啦，其實咁樣都好精緻嘅。咁其實就呢個後面咧就有呢個特質嘅，咁就都係寫住由北角去到堅尼地城會經過啲咩地點咁樣嘅，會睇到，大家會望到嘅，即係都整得相當之精緻咁樣。雖然呢架巴士殘舊咗少少，因為當年係二手購入嘅。咁啦，好啦，而家去第7架巴士，啦。呢架巴士係我最喜歡嘅呢一部巴士，係我最着迷嘅、最喜愛嘅其中一部巴士咁樣啦。咁大家望到呢架係 Dennis Trident 嚟嘅，咁大家望到啦，呢架巴士咧就咁呢架巴士嗰個車隊編號同埋佢嗰個路線同埋嗰個車牌真係有係互相 match 咁樣嘅。呢架1108車隊編號同埋 HY3979。咁就呢一架巴士咧，就大家望到係非常之係好難得有一架巴士係真係係車隊編號同埋佢嗰個車牌係互相 match 咁嘅，車隊編號同埋車牌互相 match 咁樣嘅，大家望到啦。咁大家望到啦，呢個即係其實大家都望到嘅，應該都咁好整得非常之精緻啦，亦都好新穎啦。因為其實係有好多年嚟都最近先拆嘅呢部嘢係。咁大家望到啦，佢呢個有埋個廣告啦。咁啊，其實就依間公司咧，就一間公司咧，同埋呢一個嘅即係 Realtoy 一齊去合作去整呢架巴士咁樣嘅。咁就一間廣告公司嚟嘅。咁就呢間係一間大家望到啦。呢一間嘅 NEO 嘅公司嚟嘅，係呢間嘢係叫做咁，呢間 NEO 公司嚟嘅係好勁嘅。呢間嘢相對都比較出名，應該都相當比較咁就都其實望到啦，咁都好精緻咁樣啦。咁係都整得非常之即係非常之認真啦咁樣啦。
咁呢個就係個車尾啦。大家望到佢真係整得非常之精緻嘅。佢啲圖畫啊，佢嗰啲廣告都整得非常之貼切咁樣嘅，都整得非常之真係認真咁樣，都非常之精緻咁樣嘅。大家望到，好難得有部咁嘅巴士係會咁樣咯，可以整到咁精緻咁樣咯。咁呢架巴士就其實係101號巴士嚟嘅，咁就由堅尼地城去觀塘嘅。咁呢架巴士咧，就其實都呢架巴士其實都好出名啦，因為101係雖然係九巴同埋新巴聯營啦，但係其實呢架101號線都真係都算係老牌嘅，即係過海巴士路線咁樣啦。咁就1998年就開始啦，新巴同埋九巴一齊聯營呢條嘅101號巴士路線咁樣嘅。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而家我哋去第8架巴士啦。第8架巴士嗱，呢架咧就係呢個8號 P 巴士啦。大家望到咧，就呢一架8號 P 巴士嚟嘅。咁呢架8號 P 巴士咧，就係好出名嘅喺新巴入邊，因為佢係新巴嘅有呢個綽號，就係呢一架就係新巴嘅王牌線嚟嘅。咁呢架王牌線嘅新巴8號 P 咧，就由灣仔碼頭去小西灣咁樣啦。咁呢一架係第一架新巴嚟嘅，so far係即係第一架係開國功臣嚟嘅，開國功臣嘅稱號咁樣啦。咁呢架1001號嘅車隊啦，咁就大家望到呢度有晒嗰個開國功臣嗰個，即係嗰啲波浪紋線啦。咁呢架就係呢一個就係 Viltoy 推出嘅新巴繽紛系列嘅第一部巴士啦。呢架就係8號 P 嘅新巴啦，1001車隊編號有埋佢嗰個特低地台嗰個 logo 同埋佢個環保引擎嗰個，即係嗰個 logo 咁樣嘅。咁就個車牌係 HU8370，咁就呢架都係同個車隊編號係互相係 match 咁樣嘅。大家都望到啦。咁呢一架係雖然係殘咗少少，不過我係二手咁樣購入，但我見佢整得咁好，我都私底下咁樣去即係購入咗咁樣嘅。大家望到啦，佢嗰啲門都仲推得喐嘅，望下啲門咧都係好完整嘅咁樣。大家望到啦，咁就雖然係殘舊咗少少，不過我都覺得都可以接受到嘅，都即係始終，因為真係實在帶嚟太多即係美好嘅回憶啦咁樣咯。咁好啦，而家我哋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去第9架巴士啦。第9架巴士就係呢個富豪奧林比安，城巴富豪奧林比安80M 推出嘅。嗱，呢架巴士咧就由小西灣去北角嘅，咁就個車牌啦，咁就寫住 HP9730。咁雖然個倒後鏡得翻一個咁樣，但係咧我都覺得呢啲嘢都已經係10幾年前嘅貨嚟㗎啦，都已經係，因為嗰時係2008年、2009年嗰陣推出咁樣啦，咁嗰排推出嘅咁樣啦，咁嗰陣時我就買咗嚟做，即係攞嚟做呢個即係比賽嘅一個獎品咁樣咯，比賽嘅一個獎勵咁樣咯，為咗自己即係嗰時贏咗個獎，即係贏咗個獎項咁就買呢架巴士嚟鼓勵自己。當年就呢架就係富豪奧林比安嚟嘅，有埋嗰個城巴 logo 咁樣啦。咁大家望到就係佢呢一個城巴呢一個富豪奧林比安啦。咁就車隊編號係9041咁樣啦。呢架第9架嘅巴士咧就其實佢都整得相當之精緻咁樣。嗱，呢個就係佢有個即係城巴 logo 啦，下邊有埋佢嗰個即係周大福嗰個企業嘅新創建集團成員嗰個 logo 啦。大家望到嘅都整得非常之精緻咁樣啦。咁後面呢度咧就佢嗰啲路線牌嗰啲字跡就真係同現實嗰啲整得非常之似咁樣啦。咁我都覺得都相當之精緻咁樣嘅，喺玩具入邊都即係都為咗留咗一個美好嘅回憶咁樣啦。咁呢個第9架巴士咧就係咁樣啦。
咁呢個就係佢個車身啦，呢個就係其中一個車身咁樣啦。咁望下佢啲紫色凳都整得非常之精緻咁樣啦，都整得非常之精緻咁樣啦，都望到佢裡面其實即係有埋個電視機喺裡面咁樣嘅，都有埋個嗱個倒後鏡都雖然係都得一個咁樣，但係我都覺得即係整得非常之精緻咁樣啦。咁其實都即係都喺我眼中都已經係都值得一個好高嘅分數咯，好值得非常值得我去收藏咁樣啦。咁呢一架巴士嘅介紹到咁多先。咁好啦，而家我哋第10架巴士啊，第10架巴士就係呢架第10架巴士。咁呢架巴士咧就呢架 Dennis Trident 有捷達色彩嚟嘅。咁呢架第10架巴士咧就我自己私底下咧，即係喺佢即係佢 Carvin 嗰啲遙控城巴門嗰度抽嗰啲貼紙路線貼紙度貼一張即係寫住堅尼地城10號嘅路線去黐上去咁樣嘅。咁其實原本係寫住香港仔嘅去，但即係我就刻意去改咗佢咁樣啦。咁大家望到依家係捷達式嘅城巴嚟嘅。咁捷達式嘅城巴應該都好受歡迎啦，都好矚目咁樣啦，都真係非常之吸引嘅。大家望到佢嗰個車尾就係咁樣嘅。咁呢架捷達式嘅城巴啦，咁就都雖然係有少少殘，但係我都會覺得即係呢架嘢好值得我去收藏咁樣。大家望到真係其實都算係都保養得幾好咁樣咯。我自己覺得都即係始終都呢架嘢都已經係20幾年前㗎啦，已經係都咁就大家望到佢其實都相當之整得非常之即係精緻咁樣啦。咁就當年算係比較精緻咁樣啦。咁到而家都仲係都算係都保養得算係都唔錯咁樣啦。都始終20幾年前嘅貨咁樣啦。咁大家唔知有咩意見咁樣啦。咁對呢架巴士咁其實。咁我而家再講嘅就係呢架第11架巴士㗎啦。呢一架咧就相對係非常之殘舊嘅，大家望到。咁呢架巴士係有2手咁樣購入嘅咁樣啦。咁呢架巴士咧就我相對比下係非常之即係雖然我都覺得2手嘅嘢，雖然呢架係好殘舊，但係始終我會覺得。即係呢架巴士對我嚟講，實在就太美好嘅回憶咁樣咯。咁大家望到係殘咗啲好多嘅。咁呢度咧就佢嗰個路線啦，就係將軍澳九龍專線嘅，作好準備嘅。咁大家望到啦，咁呢度就係真係相當之比較舊嘅。大家望到係好舊嘅都。咁所以我又有新任務咁樣，就亦都寫埋就係新巴將軍澳九龍專線快將投入服務咁樣嘅。咁呢個就有埋佢個咩左右左咁樣啦。咁咧寫埋呢個新巴勤操練，為全新將軍澳九龍專線作好準備嘅。咁呢架車咧雖然係殘舊咗啲，我自己係加咗少少嘢落去嘅。大家望到加咗少少嘢落去嘅。咁咧就咁係好殘嘅，但係呢個但我都覺得都算係呢12架巴士咪最殘咁樣啦。咁我就但係我都覺得都值得去即係去 keep 咁樣嘅。咁好啦，有樣要補充嘅就係其實呢架巴士本來就係即係呢架車牌就 JD5780咁啊，本來係呢個富豪超級奧林比安嘅巴士，但係就 Wiltoy 就改咗做呢一個。將佢變成咗呢個型號就係呢一個 Dennis Trident 嘅 Maxx 嘅咁樣咯。咁好啦，而家第11架巴士都介紹到呢一度啦。咁我哋而家直接去最後一架巴士啦，亦都係我最期待嘅介紹其中一架巴士咁樣嘅，最新嘅都係第12架巴士啊，就係呢架第12架巴士啦，就係呢個 Enviro 500嘅呢個。MMC 12米，咁又呢架咧巴士就歐盟六型嘅巴士嚟嘅，去到第6代㗎啦，歐盟第6代嘅巴士。咁呢架巴士咧，大家望到咧，
寫住將軍澳特快嘅795X。咁呢架巴士咧就呢條路線就2022年先開辦嘅。咁呢架巴士咧就其實都算係新穎嘅。大家望到佢嗰個 logo 就係佢喺個直情有個 logo 喺前面寫住 Alexander Dennis 咁樣啦，好精緻咁樣啦。大家望到嘅應該咁呢度咧就個車身嗰度，佢嗰度咧就寫住795X， 寫住清水灣半島795X， 清水灣半島 Oscar by the Sea 有埋英文嗰個路線牌咁樣咯。咁大家望到都好精緻，其實都非常之精緻嘅。佢裏面有埋嗰啲即係座位啊，有埋佢埋嗰個司機嗰個位啊，嗰個唔知咩前箱咁樣嘅，都有埋個前箱咁樣啦。咁有埋前箱啊，咁樣佢有埋嗰啲即係嗰啲，大家望到其實都好精緻嘅。望到佢連佢咧，即係佢嗰個望，大家望到啦。佢嗰個牌子嗰個 logo 都寫得，佢都整得非常之精緻咁樣嘅，寫得都整得相當之精緻咁樣。大家望到就係咁樣啦。咁大家其實都即係點講好咧？佢呢架整得相當之精緻咁樣。大家望到 Enramo 500嗰度個 logo 整得非常之精緻咁樣啦。咁車牌有 WA9370嘅，咁就車裏編號係5838咁樣啦。咁呢架巴士就其實都係2023年先推出嘅啫。咁其實就精緻咧，就非常之精緻咁樣啦。咁其實呢架都算係嚟講係都比較新穎嘅一款。咁之後好似第一格嘅4號巴士咁樣。咁其實都係啲好近期嘅巴士嚟咁樣啦。咁咧就呢條片咧就已經係大致上咁樣講晒咧。呢12部嘅巴士咧有啲咩特質咁樣啦。咁就嚟咗一個即係巴士大集會咁樣，即係2026年嘅1:60或者1:74嘅巴士大集會咁，或者我會叫呢條片做即係2026年嘅即係香港新巴城巴嘅巴士大集會1:60或者1:64比例咁樣啦。咁大家望到啦，咁其實啲巴士就咁樣排列晒喺度咁樣嘅。大家望到，我盡量希望大家去睇得清楚啲咁樣啦。咁大家睇完呢條片之後，唔知有啲咩想同我分享呢？咁你可以喺留言嗰度同我分享下嘅，講翻有啲咩，你有咩 feedback 咁樣嘅。咁好啦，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咁就多謝大家，多謝晒啊，拜。